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廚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叫做 This Rice。外國人咧去到咧呢一個兩餸飯咧就會話 this。冇錯，與其做呢個大飯系列，再升一級兩餸飯。今日咧邊兩個餸咧好容易做嘅啫，就係呢一個豆醬雞翼啦，同埋咧蒜心豆乾嘅。即刻開始咧！好，第一樣嘢做嘅咧就係咧處理嘅雞翼啦。咁啊雞翼咧雪藏雞翼啦，浸鹽水，咁啊30分鐘，跟住整翻走啲水，然後咧我哋醃一醃啦，超級簡單。我哋今次咧用少少雞粉醃，快脆啊嘛，同埋咧夠味道啊，啲咁都得噶啦。好，撈完咗之後搞掂噶咯喎，放埋佢一二角，然後切嘢，boom， 哇，3樣嘢 ，OK。切咗呢一個乾葱先啦，咁呢個乾葱咧就係用喺豆醬雞嗰度嘅。好，跟住咧蒜頭啦，然後豆乾，我哋咧將佢切一半先啦，小心啲啦嚇。好啦，切咗一半之後，跟住咧我哋切絲，不用太幼。然後處理呢一個蒜心啦，蒜心咧好簡單嘅啫，洗咗噶啦呢啲蒜心。咁咧有啲尾咧。因為咧太多渣，咁我通常唔要嘅，我係整走佢。跟住咧嗱，如果你想靚仔啲，攞條豆乾度一度，跟住切落去，搞掂。跟住攞啲蒜心度翻嗰個靚位啦，一路咁樣切落去啦，就咁啦。簡單，要切嘅嘢咧搞掂晒啦。個雞翼咧基本上咧我係醃一陣嘅啫，唔使話醃太耐嘅，因為咧我一陣煮嗰陣時仲會入一啲味嘅。OK， 咁而家咧我哋可以埋爐頭嘅啦噃。好啦，我哋咧又要揾一個咧 saucepan 去煮呢一個豆醬雞翼啦。咁啊咁樣嘅一個細兜仔，我已經咧燒熱咗噶啦。咁而家咧我哋就落一啲油啦噃，跟住放雞翼嚟落先啦。咁咧，我哋就用呢一個中火咧去煎一煎佢嘅，咁由佢咧就喺度煎一煎先。大概咧，我哋淨係煎個皮啦嚇，3分鐘到。咁睇住個火勢，可能咧中慢火都得啦。如果你個爐頭嗰啲火係強勁嘅話嚇，好，咁我哋咧煎一煎佢，咁金黃色咧先再反一反 ，OK。好啦，個雞翼咧我都差唔多煎咗咧2分鐘到啦。咁趁就嚟得嘅時候咧。我想講少少嘢，有好多人咧會買呢一個不鏽鋼鑊啦嚇，咁去煎嘢食啊、煮嘢食啊，咁覺得咧就會健康啲啊 ，which is 係啱嘅。咁有陣時咧，啲人一買完翻嚟之後咧，就發現咦，喂，點解成日都黐呢一個鑊底啊？跟住黐下又要散，跟住咧就唔用啦。1000幾蚊買個咁不鏽鋼靚煎 pan 翻嚟咧，跟住就劈埋一啲唔用，因為咧成日都黐啊嚇。其實你最緊要用呢啲兜咧去做嘢咧，喂，等陣先，重點反翻去，哎呀，你掛住同你傾偈，留意啊，唔緊要，深色嘅少少啫 ，OK 嘅，反一反，講嘢用細火做嘅呢個，繼續嗱，呢一個不鏽鋼嘅煎 pan 咧，我哋點樣可以即係唔黐底咧？其實咧最緊要啊！即係譬如話，好似我哋煎個雞翼咁樣咧，用不鏽鋼 pan 咧，你最緊要咧整到好熱嗰個鍋。咁咧點樣去睇到嗰個煎 pan 係夠熱嘅咧？你灑啲水上去，嗰啲水咧好似一粒酒珠咁喺個鑊面度，哇走嚟走去波子彈彈佢咧，咁就夠熱啦。然後你先至落油，然後再放你嘅食物，尤其肉類啊嚇。點解咁樣做咧？因為你整熱咗之後咧，佢其實有啲熱氣喺嗰個煎 pan 嗰度啦。然後放咗油之後咧，個油就會鎖住咗一層蒸氣喺個鑊同個油中間。咁其實嗰個蒸氣咧就係令到你唔黐底嘅一個重要嘅元素。OK， 所以咧，如果你用不鏽鋼鑊去做呢樣嘢嘅話咧，記住。一定要整熱嗰個煎 pan，就係咁啦。好，口水嘢講完啦，繼續。咁佢落乜嘢？整咗啲雞翼先，乾葱，爆一爆啲乾葱先，開翻個中火啊。然後蒜片落翻，兜佢。OK， 好啦，跟住
我哋落呢個雞湯，可以熄翻呢一個細火啦。然後落我哋嘅普寧豆醬，好容易買到嘅啫，周圍都係㗎啦，普寧豆醬。然後落少少老抽，俾翻啲顏色。當然咧，我哋落啲糖啦，調一調味。好啦，撈一撈佢。跟住細火，繼續咧留一條辣俾佢煮幾耐咧？大概咧15分鐘咧就 OK 啦。但係一定要係細火啊嚇 ，OK。咁啊而家咧，我哋將呢一個雞咧放去另一個爐頭嗰度，等佢慢慢煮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去炒嗰個蒜心咯。好啦，當嗰個豆醬雞咧就嚟 ready 嘅時候啦嚇，咁啊大概剩翻5分鐘到啦，都夠㗎啦已經。我哋咧就可以預備到一個咧平底嘅煎 pan，咁啊整熱咗佢啦。咁啊跟住咧，我哋臨做之前咧，嗱喺食譜上面咧，我哋見到有呢一個沙茶醬同埋砂糖，然後咧我哋加翻少少水，跟住撈勻咗佢先。都混勻咗啦 ，OK， 放低佢，然後我哋落油咯噃，用呢一個中火啦。我咧喜歡咧就係煎啲豆乾先嘅。中意食呢一個豆腐乾咧，我由細到大已經係有呢一個喜好嘅，因為咧我嫲咧成日煮一個餸咧就係豆乾啦，炒呢一個青椒啦，榨菜啦。然後有陣時咧會加啲肉絲嘅，呢一個咧係我好中意食嘅一個餸嚟嘅，成日咧就係白飯加個，哇係咁夾嚟食。好啦，煎到啲豆乾咧有少少金黃色之後咧，我哋咧可以放啲蒜心落去啦。嗱，睇你喜好啦。嗱，蒜心咧有陣時咧有啲人咧佢係會落少少水咧，等佢咧煮得腍身少少嘅。但係有啲人咧就中意佢爽身咁樣去食嘅。咁如果你係帶飯嘅 ，this rice 翻去公司啊，去邊度食都好啦嚇。OK， 咁咧我啊建議大家咧唔好加啲水去煮啦，而家因為咧。你帶飯咧，即係話第2日啦咁樣，咁於是乎咧，你再譬如話翻到公司要叮啊、蒸啊之類咁樣咧，佢可能咧會已經係更加腍噶啦 ，OK？ 咁啊，但係如果你話喺屋企嘅一個人咁樣，咁咧你可以喺而家咧加啲水去煮，咁啊跟住咧煮到啲水咧大概冇晒之後咧，你咧就叫做可以整到嗰啲蒜心腍嗰啲啦 ，OK？咁我決定唔加水啦。好啦，跟住咧你個火可以細翻少少咯噃。咁我哋見到啲蒜心咧有少少窿啦，我哋咧就落少少生抽，炒香咗佢先，跟住咧就落我哋嗰個沙茶醬同埋糖嘅混合體啦，搞掂，上得碟啦，我哋可以將所有嘢擺埋一齊咯。食嘢啦！哇嗱，即係唔好講笑，呢一個咁樣嘅飯盒啦 ，this rice 係我會好期待 lunch time 打開佢嘅時候咯。哇！你睇下啲又菜又雞翼，好吸引啊！真係，我咧整多咗隻俾自己吔㗎。超入味，試埋蒜心先，一條好啦。剛剛好，有咬口 ，very nice。雞翼轉頭再食，呢一個咧正啊！嗱，整好咗之後啦，整咗啲汁落去，冚住，放落雪櫃。聽日攞翻公司啊，攞翻學校嚇，叮一叮佢，跟住咧就可以啊，超開心。OK， 假如你想睇多啲依啲咁樣嘅系列嘅話啦，呢啲咁樣嘅食譜嘅話咧，麻煩喺 comment 嗰度咧就打 this THIS，OK， this 咁樣咧，我哋就可以咧做多啲呢啲咁樣嘅食譜送俾你啦嚇，俾啲 idea 俾你，等咧你真係唔使下下咧要出街買嚇，咁啊自己煮亦都非常之正嘅 ，OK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梗係 like 埋啦。仲有個任務嘅喎，就係咧麻煩谷我上到去呢一個20萬 subscriber 啊，爭啲咁多咋 ？Thank you， 多謝你，食埋個雞翼先。